阿爸，遲咗，塞車。阿星，唔遲。唔該你啊，張仔。細伯唔好咁客氣啦，舉手之勞啫嘛。再見。唔該晒，張仔。拜拜。阿爸呢邊咧？哦。每隻入張嘅，即係客人一張入，你冇啦，梗係啦，大佬。早晨。呢度環境係差啲，但係我接到信，
2個月之後就可以上樓噶啦，到時環境會好啲噶啦。唉，費事上去都係破壞。環境都幾好啊，點都好過入邊啊嘛。誒，二喪我食喎。呢度2層啊。係啊，成日食㗎。家姐係瞓樓上，我同你屈質啲瞓樓下。啊，前邊係噶啦，嚟啊！阿爸，翻到屋企，入去，嚟。阿麗，世伯，係我女朋友阿玲啊，佢係張仔個妹。世伯，你入去唞陣先啦，我已經煲咗碌柚葉水俾你沖涼㗎啦。哦，坐啊！阿爸，換咗拖鞋佢，新買嘅。世伯，飲茶啊！唔該。阿麗咧？世伯，麗姐出咗去，一陣就翻㗎啦。哦。頭先我聽到麗姐講電話，佢約咗喺美麗華餐廳啊。你同我招呼阿爸先，我去揾佢。阿爸，我係斬料翻嚟啊！唔使啦，求其食乜都得啦。得啦，我好快翻嚟噶啦。阿星，世伯，由得佢啦，好近嘅咋。啲水煲好啦，你出嚟沖涼啦。仲想點啊？啲仔女都大啦，過埋下半世咪算。家姐，你點解唔喺屋企等阿爸？我點解喺屋企等佢啊？你應承過我㗎。我翻去盞同佢嘈交嘅啫，我唔翻。要翻嘅，你自己翻去做孝順仔啦。家姐，阿爸得一個啫，佢咁耐先翻嚟，你睇下佢好應該㗎。阿爸，佢有做乜做阿爸嘅責任呢？你唔可以咁講啊！佢點都係我哋阿爸嘅。我今晚翻去先同你講。你出嚟，你唔覺得你隻烏蠅騷擾我食飯咩？我有啲嘢同你講啊！出嚟啊！去咩啊？唔好打！唔好打！唔好打！坐低！你叫佢哋唔好打啦！走啦！星仔，你走啦！你快啲走啦！我翻去先同你講啦，嚇！點啊？揾唔揾到阿麗啊？
啊，我揾唔到家姐啊，我諗佢遲啲會翻嘅。阿星，你老實講，到底發生咩事？冇事。星，你唔好呃我，邊個打你？家姐到底喺邊？即刻帶我去。你睇到啦，邊有人啫？阿爸，我都話走晒咯，算啦。大佬，阿爸，走啦。大佬，大佬，你提早出嚟啊！我有病，行為良好，所以咪提早放我啦。你點啊？我去過好多次拜你山噶啦，但係啲樓記話你冇入到我個名，唔俾我拜喎，所以我咪我只係入咗你阿嫂同你細佬嘅名，我唔想你哋。我同你介紹，星仔叫大叔啊。大叔，咁大個噶啦，大嫂搬屋嗰陣我見過佢噶啦，跟住冇屋區大火就揾唔到佢哋啦，好多年啦。大嫂佢好嘛？你阿嫂6年前過咗身。你而家出咗嚟就好啦，等我通知啲舊兄弟今晚出嚟同你接風。唔好啦，勞師動眾，我哋第日飲餐茶咪算咯。唔得，我哋做細嘅規矩一定要做足噶嘛。星仔，同阿爸一齊嚟。點啊，大佬？你安排啦。10年啦，我劈佢好耐啦。講笑。嗰次啊真係慶到阿叔彈氣啊！想當年阿叔啊，一個劈10個啦。嗰條死靚仔自己買棺材又唔知定，我唔覺意踩親佢啫嘛。佢發晒爛渣鬧阿叔撈你喎，你靚仔啊，冇大冇細。唉，難為你哋仲喺度飲茶，我急到死啦！急就去廁所啦，唔好忍尿啊，會膀胱炎㗎。各位兄弟，大佬嚟啦！大佬，兄弟到齊㗎啦。大佬，我見到你好開心啊！喂，不如入去先傾啦。大佬，馬仔，而家唔係馬仔，係老馬啦。師爺威，大佬，大佬，官長丁，我哋入去坐啊，大佬。咁多位隨便。大佬，你最中意嘅 XO 啊？傻斌啊，我唔飲得，我有腎病。你哋大家飲啊！我同你哋介紹一下，我個仔阿星，你哋唔認得啦？咁大個啦！梗係啦，嗰陣幾歲，而家20幾歲，梗係大個啦。你睇下你啊，你老到面都巢晒皮啦。你唔炒啊？你冇腦㗎，你孫都有啦。飲杯。唔好講嗰啲嘢。老馬，你做咗爺啦咩？係啊，大佬。
啱啱6個月同4日。老馬，你日日數住嘅咩？恭喜你啊，老馬！多謝。嚟飲杯，嚟飲杯。係啦，大佬啊，今次翻出嚟有咩大計咁啊？都老啦，仲有邊係大計啊？好好地咁過埋，後尾呢幾年咪算啦。而家係阿星呢一輩人嘅天下嚟啦。嗱，係唔係啊？我都話大佬翻出嚟有嘢搞㗎啦。大佬啊，當年你入去咧，叫我哋唔好出嚟行，我哋個個都聽你講喎。10幾年啦，谷到我死下，我一直都話大佬翻出嚟實東山復出嘅。傻芬，你講乜嘢啊？大佬啊，你安排阿星接你個位，我傻芬第一個贊成。你放心喎，我哋全部人都會當阿星係你㗎啦。阿爸，傻芬，我係話而家係後生仔嘅天下，我根本冇話到我會再出嚟行喎。唉，都幾10歲啦，仲搞乜嘢？唔係咁講啊，大佬，哎呀，收我哋可以聲啦！瞓到成台都係口水啦，你唔攰嘅咩？飲杯飲杯，大佬今日有鑊嘢，要大家兄弟幫佢諗下點拆嘅。佢個女阿麗，係噃，點解唔見阿麗嚟嘅？嚟乜鬼啊？拍緊拖啊嘛！佢男朋友好麻煩嘅，係美國啲華青仔嚟嘅。阿達，唔好提。大佬坐埋嚟冚唪唥自己人，怕咩講啫？嗰條友啊，成日同班人落嚟我做嘢嗰度飲茶噶。我聽佢對人講話佢係華青嚟喎。咧，大佬啊唔中意佢同阿麗一齊。仲有啊，今日仲嚼咗阿星一餐添啊！你有冇搞錯啊？睇住阿星俾人打都唔幫手。當時我唔知佢係大佬個仔嚟啊嘛，知我仲第一時間幫拖咩？好，起碼斬個仆街。唔係咁咧，低先啦！哎呀，我斬個仆街嘛！可以咁衝動㗎？誒，冇事冇事啊！阿星都冇咩事，算啦。不過我唔想阿麗同我哋喺埋一齊。阿爸，家姐都唔細㗎啦，咪由佢咯。唔得，點能夠就咁由得佢㗎？你阿爸仲有面嘅，劈佢仆街亂嚟啊！傻芬，下下都講斬人，幾廿歲都唔收火嘅。師爺威，呢啲嘢佛都有火啦。我幾廿歲唔收火啫，你成世人都未發過火啊！泥公仔都有土氣啦。傻芬啊，冇咁嘈啦。大佬啊，我睇不如咁啦，約對方出嚟傾傾，如果對方俾面嘅，算數啦，唔好令阿麗咁難做嘛。都好。阿達，你揾到佢嘛？冇問題嘅，大佬。10幾年冇見，今次帶你出去劈鑊勁㗎嚇！阿爸，16年啦，呢個世界變咗啦，咁樣解決到問題咩？你返工。大佬啊，我4圍急過㗎，佢哋未到。咁等陣。點啊？咁多位請坐。行開啦！我哋奇怪㗎，行開啦！喂，佢哋企喺度異常啲喎。大佬啊，對方都係古惑仔嚟嘅，我哋要俾啲規矩對方睇下先得嘅。睇怕而家都唔興呢啲嘢㗎啦，叫佢哋坐低啦，一陣再企過。喂，你哋坐低先啦。哦，坐嚟。
這邊得。一陣嚟到我整到440打到個嘔電。唉，打解決唔到問題㗎。阿傻，而家收咗火咯喎，識諗啦。唔係啊，大佬，我諗住打解決唔到問題，斬個仆街先有用㗎咋。遲咗成個鐘頭，再等多15分鐘唔嚟，我哋走。喂，你哋咪嚟講數㗎？未請教你3位，你乜哥啊？你江老闆，我大佬叫我嚟知會你一聲，我係喐咗你個仔，純粹係誤會，唔喐都喐咗啦。唔招呼你哋飲餐茶咪算數啦。哦，既然你哋肯認錯，肯攝翻台腳嘅，我哋都唔會難為你哋嘅嚇。咩啊？你講嘢啊？攝咩台腳啊？你唔係招呼我哋飲呢餐茶嘅咩？我大佬驚方老鬼啱啱出冊，冇錢埋單咋，攝台腳。哎呀，攝台腳啊！咁阿爸講乜撚嘢啊？做咩啊？各位老伯，點解停晒手啊？屌你老母啊！咩事搞到咁大陣仗啊？唉，誒，阿公，乜係你啊？你係阿公，各位大佬，我係安仔啊，靚仔安呢？嗰陣時喺阿公酒樓門口泊車嗰個啊。阿公，大家晒架撐，呢度黃咗啦，不如卸咗啲嘢先，自己有唔妥傾到妥啫。唉，你哋喺門口度等我，啊？唉。都係唔好食啊！係咯，咁至係噶嘛，自己人有乜好嘈啫？而家啲死僆仔冇性噶，買喐咗各位大佬，我都唔知點解話。誒，阿公幾時出嚟噶？琴日。啊，大佬輩即係大佬輩，出嚟一日啫，已經人強馬壯啦，真係好嘢。誒，大佬，叫嘢食啊，唔好客氣，冇幾可嘅啫。正屎忽鬼！啊，係啊，屎忽鬼你見過啦，鬼屎忽你未見過啦啩？講乜嘢啊你？講笑啫，啊！阿傻，阿達，你同我傻走先，阿威陪我得啦。嚇？行啦！唔係，老爸，你個仆街人哋掹槍，你唔掹槍？你傻嘅咩？我邊有槍喎？你知咩嚟㗎？係啊，你支槍咧，支假嘢嚟嘅啫。喂，大佬啊，我仲有3個月就食糧咯。如果我帶支槍出嚟，萬一俾人搶咗，係點算喎？你支真槍咧，鎖咗喺差館嘅 lock 架度啫嘛。真係俾你激死啊！安哥，既然係自己人，晨早應該自己嚟啦嘛。啊，威哥，叫我安仔得噶啦。論輩分，你高我一大橛；論年紀咯喎，你高我太多啦。點都係一句啫，安哥。嗱，大家係自己人就唔怕攤明嚟講。大佬個女一嚟咧，就跟咗你嗰邊啲人，可唔可以請你高抬貴手？誒，咪住，阿公，當年你入咗去之後，各位大佬係有頭有面，我就乜都冇，唯有過底俾人。啊，講起上嚟，我仲要俾翻條回馬草你添。嗯？呢啲閒偈第日先傾。阿麗點啊？唉，阿公，佢條仔咧係我啲王子大佬嚟，佢係美國華清啲辦事人，好衰唔衰？Disco 啊溝咗你個女，我尋晚先知嘅咋。不過咁呢條友咧年少有為，一表人才，翻嚟做大生意㗎。阿麗跟咗佢啊，都算好命咯。嗱，97嚟緊頭㗎啦，我想利用關係，第二日嚟個黑社會大移民，借佢條路喺美國動翻啲番幹，搞個跨國黑社會單位。我睇
你個女都係想咁啫。你講乜嘢啊？唉，我係話阿公，你老人家隻眼開隻眼閉，由得你個女咯。你知啦，女大女世界，你理唔到噶啦。阿公，第日你個女嫁去美國，咪執翻個來佬外父做下咯，無謂搞咁多嘢啊！哎呀，咁慢噶嘞喎，我要趕上銀行攞錢添，第日請你食飯先傾。唉，叫班死仔做少少嘢都要使錢嘅。唉，快啲埋單埋單。阿公，你知嘅咧，而家打交打銀紙嘅啫，有錢咧就人強馬壯，冇錢咧就老弱殘兵。誒，唔好意思，我走先。阿麗，你翻嚟啦，坐啊！唔錯啦，我翻嚟執嘢搬出去。你講乜嘢啊？阿麗，16年啦，你仲嬲阿爸？乜我有阿爸嘅咩？我只係知道，我由細捱到大，我只係知道，我阿媽捱到病，捱到死，都冇人照顧我哋。你以為我想咩？但係我人喺入邊啊嘛。點解你會喺入邊？又唔見人哋個老豆喺入邊？阿麗， Jason， 你唔好打佢啦！你捨得走未啊？由得佢。照尋晚咁嘅情形嚟睇，大佬你唔理唔得㗎。阿爸，你都睇到啦，人哋人馬咁多，但係成世流流長，有得阿麗蝕底落去咩？唉，我又能夠做啲乜嘢啊？扯晒班兄弟出嚟，同我抽鑊金㗎咯。傻啦，唔通叫班老鬼去送死咩？唔係啦，大佬，叫班兄弟出嚟，大家研究下都好啊。好啦，你搞掂佢。各位兄弟，形勢就係咁啦，頭彩又俾人攞咗，剩低嘅就係點樣我哋同大佬攞翻個尾彩。有乜點樣啫？人哋做初一，我哋咪做15咯。36支飯幹支支咁高咁大啫。如果你唔做呢嘢俾人睇啊，人哋盞當我哋違停啫。你話係咪？你話係咪？你話係咪啊？咁你認為點樣做法啊？有乜點做法啊？關條撲街出嚟，斬鑊佢先啦！芬哥，對方有鐵喎，嘈起上嚟我哋未必有着數嘅喎。有鐵又點啊？一支鐵有幾多飛子彈啊？揦得11個，揦唔到12個，我揦唔信揦一飛會死人啊！傻芬，我哋而家有幾多人啊？頂人哋幾多飛得㗎？咁你就錯啦，師爺喂！我哋呢幾年係收咗山，唔係收咗檔啊，仲可以出嚟收人㗎嘛？去邊度收啊？去 disco 啊？遊戲機鋪啊？靠人啊，不如靠自己個腦，度清楚先同人哋玩，同人鬥劈啊，死梗㗎！你睇呢度啲人啊，加埋千幾2000歲㗎啦！師爺喂，你認老就我唔認老㗎，我分分鐘可以同我一隻抽隻都未撚射㗎！傻芬，你估當年咩？而家邊有人隻抽嘅啫？老馬，想當年就啱啦！想當年大角咀嗰鑊啊，我啦、阿達啦、肥仔雄、93友3把鐵尺劈佢班冚家鏟仆街啊！冇作大㗎，肥仔雄未死㗎，你問下佢啊！唉，肥仔雄係未死，
但係3個月後就唔敢包啦。嗱，兄弟，我唔係窒你噶。傻芬，嗰件事20年啦。 22年啦。咁你即係話我老啫，老馬打個對折啊，都打成2馬。傻芬，坐低啊！而家係想解決問題，唔同嗰陣時求起朵打天下。就算我哋而家有體力同人炒啊，都睇睇啲兄弟點講啊！你估玩嚟沙，分分鐘死得人㗎。好，咁睇啲兄弟點講啊？各位手足，邊個契弟唔夠膽去嘅？舉手。冇啊，師爺威，你見到㗎啦。你唔去，我哋唔撚怪你。你係度橋嘅，你咪翻屋企玩蛇咯。唉，阿芬，阿威唔係咁嘅人嚟嘅，只不過咧自己知自己事。嗱，大家度下橋都好嘅。計我話呢條華清嚟香港一定冇好嘢嘅。不如我聽日翻去情報科收下風，如果有料到嘅咧，我哋就度條橋跣佢一鑊，拉咗人，你驚阿麗仲會唔翻嚟咩？收咩風度咩橋啊？要幾耐啊？你加下貴庚啊？老馬，通王氣有冇搞錯啊？你唔識江湖規矩㗎？佢哋好講江湖規矩咩？通王氣都過成班老鬼送死啊！老馬，你係王氣，呢鑊嘢我哋根本冇預你㗎。你仲有幾個月就咬糧啦？你個孫啊都6個月零4日大啦，翻屋企湊孫啦。喂，咁你即係好啦。唉，呢次呢件事，我真係唔想連累自己啲兄弟。我入邊已經想清楚，出咗嚟之後唔再搞咩江湖嘅恩怨。呢次為咗我個女嘅事，又要連累咁多位好兄弟。你身份唔同，你走先。大佬話我得啦，我明白啊，你走咯。好兄弟，嗰日大家都見到對方有槍嘅，而我哋揸住嘅係乜嘢咧？大家都心中有數。今晚我只係想聽下大家嘅意見，我絕對唔想啲兄弟為咗我而去送死。大佬，大家返屋企啊！每個人都有兒有女，唔能夠再為咗我而受到任何傷害㗎啦。阿麗年紀都唔細，佢應該有自己嘅主意㗎啦。返去啦。大佬啊，我本來冇乜所謂嘅，但係你知啦，我得返3個月命，我真係唔想死喺條街度，我想死喺張床度。你條死樣啊！你唔使為大佬㗎啦，一個二個冚唪唥都係縮頭烏龜嚟嘅。傻芬，算啦。早晨，早晨，早晨。Mabel， 俾杯咖啡我。好啊。 OK，係咁。 Jason 啊，點解你今朝咁早出門口嘅？好多嘢做咩？哇！嚟，入嚟。方小姐，咖啡。Mabel 啊，靚唔靚啊？好靚啊！多謝。 Mabel， 幫我 fix 咗份嘢未講？哦。行開啊！做緊正經嘢啊嘛。Mabel， 份 original 幫我 file 多份。哦。你自己時間，我約咗人。番茄蛋三文治，加多塊芝士。冇嘢飲㗎？梗係有啦，老婆。邊個係你老婆喎？梗嫁俾你㗎啦。星仔。係。咩嚟，家姐？
入嚟坐。唔錯啦，行唔行得開啊？我有啲嘢想同你傾下。好啊，阿權啊，幫我頂住一陣啦，我出一出去。得啦。唔該。喂，你同麗姐食啲嘢先翻嚟啦，橫掂而家都冇乜客。杯茶落咗糖㗎啦。麗姐，拜拜，拜拜。嗰陣時你仲細，你唔知，佢根本唔使坐監㗎。但係佢自己就頂晒啲罪名，佢有啲所謂兄弟就個個甩晒身，佢對啲兄弟講義氣，咁唔通就唔使你屋企啦咩？你都唔知，阿媽為咗救佢，將所有嘢都賣晒，請律師幫佢打官司，將終身監禁打成25年，嗰年你得7歲咋？阿媽係自願㗎。如果阿媽嗰陣時冇同佢上訴，我哋就唔使乜都冇晒，我哋就可以讀書，可以過正常生活。你就唔使喺餐廳度做水吧，我亦都唔使喺 disco 嗰度做 waitress 啦。我夠知啦，你估我唔知咩？但係阿爸唔想㗎。係，佢係唔想，阿媽係自願嘅。但係如果佢唔係帶住嗰班所謂兄弟，又為咗嗰班人揸去坐監，阿媽就唔使捱到病，捱到死。阿媽係佢害死嘅。你點可以咁講嘅啫？阿媽嘅身體一直都係唔好㗎啦。阿媽一直未過個好日子至真啊！咁阿爸都受咗咁多年苦啦，你仲想佢點啫？以前點都好啦，佢而家年紀咁大，你俾佢過翻幾年開心嘅日子啦，好唔好？天仔，我哋唔好提佢啦。下個月我會同 Jason 一齊翻美國，我特登嚟話俾你知。你唔戥我開心咩？嗰個 Jason 對你好好咩？你自己諗清楚啲好啊！冇人知道將來嘅事，去咗美國至算。家姐，你星仔，呢啲錢你攞俾佢，但係唔好話係我俾嘅。其實你對佢好啲已經夠啦。我係為阿媽先咁做。呢張我卡片，我喺街 Jason 公司做公關經理，有咩事你俾電話我啦。拜拜。誒，馬叔，喂，星仔，得唔得閒啊？有啲嘢同你傾啊！好啊，你坐啊，我即刻嚟。星仔，坐啦。啊，揾我有事啊？阿星，我查過你嘅男朋友噶啦，佢喺洛杉磯都有啲名氣嘅，喺華青幫年青一輩呢，都幾把炮嘅。美國嗰邊嘅情形就話佢嚟香港肯定有嘢搞，多數同毒品有關。毒品？我家姐？星仔，你放心啦，你家姐同呢件事冇關係嘅，我只係擔心你阿爸啫。點解？你阿爸唔放心阿麗，想同嗰個華青仔攞翻阿麗咯。其實我都勸佢唔好噶啦。唉，如果你阿爸俾啲麻煩佢，萬一阻咗對方食大茶飯，咁對方就可能會你阿爸就冇事啊，佢身邊嗰隻炮仗頸傻芬呢，就分分鐘搞事啦。唔該晒馬叔，我會留意噶啦。啊，一陣你寫個電話俾我，一有咩事我即刻聯絡你。好啊，我寫個電話俾你，我會想辦法撳住隻傻鬼噶啦。唔該。我走先啦。哦。小姐，我等咗好耐噶啦噃。其實黃生今日會唔會唔返啊？我都話唔知咯，你咪等下佢咯。大佬，我做嘢你放心啦。大佬啊，啲嘢搞掂晒噶咯
個後生仔等緊你喎。叫佢走，好啊。等陣，叫佢入嚟。哦，入去。你唔好嘥我時間，講啊！係啦，我家姐。誒，你唔使講啦。你家姐同我嘅事與任何人無關。你老豆理唔到，你啊更加理唔到啊！唔係啊，你誤會啦。我冇誤會。好啦好啦，我點樣誤會啊？講啦！我阿爸咁多年冇同我哋一齊，而家佢翻咗嚟。你老豆關我撚事啊！你家姐中意我，我都冇辦法㗎。好啦，你仲有咩啊？你講，你講啊！其實我哋係想你勸下佢搬翻嚟同我哋一齊住。當然會聽我講啦。不過，你諗下，有個女人喺我身邊，我中意幾時用就幾時用，你話幾方便呢？係咪？黃生，我唔係講呢啲。你唔係講呢啲，咁你講乜嘢啊？你隨便講出嚟啊！講啊！其實我係想講我阿爸。都話你老豆唔關我事啦。嗱，老實講句啊，你老豆係監躉，你家姐如果唔係識咗我嘅話，去咗做雞啦。而家俾我一個人用，咪好過全人類用，係咪？你應該多謝我添啊！誒，好啦好啦，我唔講吓，俾你講，講啦。企度，我叫你講你就講。講啦！我而家真係俾機會你講喎，你講啦！咁好啊，你唔好吞吞吐吐啦！我而家嗌你講啊，好唔好？我屌你個臭嘴！同我追翻嚟！大佬啊，追唔到喎！屌你個嘴啊！阿達，你話啦，呢班淨係仆街冚家鏟嚟嘅。當年跟大佬打天下嘅豪氣去晒邊度啊？大佬一聲話唔想佢哋去啫，就成班冚家鏟打石柱緊上都得嘅。老實講啊，又好難怪得班兄弟嘅，佢哋個個都幾廿歐，唔似得我同你咁單身寡老豆，打死就霸就。講得啱啊！咁施日威點先？唔好提施日威啊！我遲早都唔妥佢㗎，我都得個講字。喂，你又有條靚橋？咩靚橋啊？你知班華正仔喺邊度出入嘅？咁啊點啊？你話點啊？係啦，大佬啊，我哋單嘢值成6000萬美金，如果有咩事就大鑊噶啦。有嘢你就講，大佬，我係話我哋單嘢唔可以出事。嗱，我唔係驚，但係阿麗個老豆以前都好威，不過後來衰咗，我驚佢係百足之蟲，死而不僵。我即係話，雖然佢受完把出嚟，可能仲有少少力。安仔，有嘢你就講，你冇同我兜圈啊！唉，大佬，老實講啊，阿麗你都知咗啦，無謂同個老鬼鬥啊，拍咗個走就乜事都冇咯。你咁有錢，女人你梗冇咩？而且有得大嘢索住，如果為咗個女人出咗咩問題就唔值啊嘛！啊，大佬，我唔係理你嘅私事啊，我係一番好意，你唔好誤會啊！喂，邊位啊？大佬冇事啊嘛？冇你嘅事，你喺度等我。哦，老細，你幾時到㗎？我嚟咗3日啦，你唔通知我接你嘅？我通知咗你，咪唔知你點做嘢咯。Jason，你點做嘢㗎？喺美國你好淡定㗎，嚟到香港就亂晒龍。冇啊，我搞掂晒㗎啦，等啲貨一到，改咗包裝就可以運出去㗎啦。哦，樣樣搞掂晒，所以得閒得滯，就搞啲事出嚟玩下。老細，你又話我係話你為咗條女同人嘈，你知唔知咁搞法分分鐘會搞壞大事啊？
老細，你放心啦，單嘢一搞掂咗，我打算放你條女噶啦。咁你條命就長啲。我為咗保障我自己，我會留低2個人睇住你。老細，你唔使再講，我已經決定咗啦。只要你好地做嘢，你可以當佢哋2個係空氣存在，但係睇唔到。如果唔係空氣，就會變成毒氣，攞你命。佢2個係我喺夏威夷嘅代理，你可以當佢係扶手棍，又可以變做攞命藤。你好自為之啦，嚇！我聽日返美國，等你個好消息。如果你覺得佢2個冇作為嘅，你可以試下㗎。佢就話同老細有路啫，唔通你都係？好普通啫。不外如是啫。等下，好聲，好聲啊！哎呀，叫咗你冇飲咁多酒㗎啦，你硬係唔聽，係咪咧？而家盞辛苦啦，老母啊，咁撚近嘅，冇飲咁多啊嘛，唔好意思啊，冇事啊，唔好意思。咩啊？仲話冇事添？屌你老味啊！我再飲過啊，唔家產！屌你老味啊！唉，我唔飲得。係啦，飲啦，去飲啊！仲死定攞嚟啊！走啊！走啊！我飲得，叫咗你唔飲咁多酒㗎啦。飲得贏我咩？飲醉酒會俾人打㗎。哎呀！我個頭咁撚硬嘅，冚家產，今次係咁依教訓下你咋？你再纏住阿麗咧，切實咗你條撚！大佬，咁夜叫我上嚟寫字樓，唔係有事啊嘛？你頭先同我講啲嘢，我已經考慮過。點啊？我冇講錯啊嘛，無謂搞啊！誒，我哋而家全力搞掂批貨先，等批貨一出，你即刻同我鏟你嗰班老嘢佢。咁阿麗咧？我決定唔放手住。大佬，你聽我講啊，無謂啊嘛！你收聲！我話點就點。大佬你嗰班老嘢之中，有個神高神大、賊眉賊眼嘅，你知唔知佢係邊個啊？我知，傻芬啊嘛！以前係老鬼方嘅頭號殺手，乜佢喐？你鏟呢一班老鬼嗰陣，呢個留翻俾我。大佬啊，我睇咁啦。雖然我哋等得大嘢做埋先搞班老鬼，但係而家佢哋刮到埋身，我驚唔多唔少會影響我哋啲生意。繼續講啊！不如做得狼啲，殺一儆百，等班老鬼知難而退。做咗阿麗個老豆先。唔得，
方老鬼雖然係過咗氣，但係佢曾經都係一個堂口嘅辦事人，我驚喐咗佢會引起公憤。咁到底點啊？先做傻分，我都話呢個留翻俾我咯。大佬你無謂自己做啊，我同你做，總之做到佢要生不得，要死不能，對冧佢冇咁過癮嘅。好，盡快做，乾淨利落，好好睇睇。買豬腳啊！要前腳定後腳啊？兩隻都要。點啊，馬仔？大哥啊，好彩你哋冇去醫院咋，裏邊伙計多個病人啊。十分點啊？佢隻腳廢咗啦，醫得翻嘛？傷得太過緊要，所以切咗。冚家產啊！咁撚陰毒，點解唔索性一槍打瓜傻分啫？打，冷靜啲。呢鑊嘢一定要同傻分報仇。係，佢做咗初一，我哋一定要做15。但係係你老母，我鑊得把閪口，傻分係兄弟嚟㗎，你唔撚當佢兄弟，我當佢兄弟。呢鑊嘢唔撚關你事，我單拖搞掂佢，屌你老母！阿達，阿達，點會咁講？大佬唔緊要，阿達火遮眼啫。阿達，傻分呢鑊嘢，我哋一定要攞翻。不過我哋而家人丁單薄，再係咁衝動嘅，盞衰俾人睇嘅啫。阿威講得啱啊！嗱，阿芬呢單嘢呢，警方及到實晒㗎啦。至於華清仔嗰邊，我反而收到風，佢哋走緊一批粉泥。呢排戒備好嚴，我哋而家冚埋去，梗冇着數㗎。咁即係點樣啊？啊，照咁睇嚟，我哋要等佢搞掂批貨先可以喐佢嘅喎。係啊，老馬，大約要等幾耐到咧？咁就收唔到風噃，我諗3幾日啦。阿偉，你打算喐佢呢批貨？安仔條計就係講啊，而家打交係打銀紙嘅啫。我哋而家咧就打佢嘅銀紙，死人啊望出喪，賭錢啊望做莊。我哋攞咗佢批貨做本錢，到時候我哋係莊，佢哋係閒。我哋以本傷人，牽住佢鼻哥行。不知所謂。咁樣做，唔單止傻分嗰單嘢有仇報，就連阿麗都可以攞翻嚟。得把口講，吔咗隔夜屎冇刷牙。不過千祈唔好俾老馬知啊！咩啊？佢唔係兄弟啊？唉，身份問題啊！而且佢就嚟食糧啦，我哋無謂害佢啊！但係點知佢呢批貨幾時嚟，同由邊度嚟？我哋唔知啫，有人知㗎。唔好兜圈好唔好啊？不過第一步要揾老馬幫手。上落車。喂，攞個
身份證睇阿 Sir 你有冇教錯啊？我似游水落嚟咩？冇講咁多，你攞唔攞？攞咪攞咯，使乜咁學嘛？我做邊行你知嘅，針筒入邊係咩嚟你都知嘅，啊？食煙啊，唔該茶。狗腳人一針打撚死我，阿叔嚇大嘅，屌你老母！嚇！你個冚家鏟啊！屌我老母！打你哋，打咗你哋！冇啊！阻住我！冇啊！打你死佢！屌我老母！你唔使去扯貓尾啦，狗腳懟冧我！如果我唔死，我燒爛埋你間鋪！喂！難啊！唔好啊！你打死佢！死好易啫，打過嚟啊！你真係打㗎？你真係想我死啊？咁我死啦喎！黑社會大移民啊嘛，移民地府冧家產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有冇搞錯事啊？喂！你真係整死佢啊？咁大佬點啊？你想佢死啊嘛？我同你搞掂佢，費事你打到身水身汗。你唔好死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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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幾時得嚟死啊？頭先嗰支係水嚟嘅咋，堅嗰支喺呢度。你唔係嚇大嘅咩？而家我問你乜嘢，你答乜嘢？你知堅㗎？講。好，我哋而家去嗰度 check。如果唔喺嗰度嘅話，我翻嚟你就死。係真㗎，大佬。誒，喂，做咩？做咩啊？救命！我都上去。你做咩啊？救命啊！得啦，俾隻襪我啊！又做咩啊？我冇着襪啊！放我落嚟啊！做咩啊？做咩啊？行啦，師爺喂，你好嘢，連個都玩埋。唔好講咁多啦，快啲行啦！
咁即係過橋抽板嘅啫。我幫你哋撳咗安仔，佢有咩講，最少都話聲俾我聽啊！喂，到底點啊？唔好問我，我都係白馬黑嘅啫。治好佢一個人知，唔係大佬吩咐落，我睬佢都戇啊！唔係咁講嘅，達。喂，話俾我知啊！唔得，差佬靠得住，豬乸都會上樹啦。呢單嘢唔會預你嘅。哦，咁你即係唔當我兄弟啫。老馬就係當你係兄弟先至唔話你知，我哋就係唔想利用黃氣同傻芬報仇。仲有啊，就算你拉咗佢哋批貨，都未必告得個華清仔入啦。咁我同你哋一齊喐手，唔算東黃氣啦。傻芬都係我老表嚟噶。老馬，你仲有3個月嘅食糧，有仔有女，個孫都6個月啦。萬一有咩事嘅，我哋點對得你屋企人住啊？喂，平時攞呢啲嘢嚟玩我啫，而家仲攞呢啲嘢嚟玩我？玩你咪玩你咯！而家師爺威喺大佬面前第一紅人，玩你唔起啊？嗬？老馬，我同阿達冇人冇物，就算香咗都唔緊要。正因為我有人送終，我更加有權香。老馬，你唔使講啦，你點講我哋都唔預你嘅，大佬吩咐落噶。好啦，你咁講我都吹你唔脹噶，但係始終一場兄弟，有咩唔掂嘅，隨時 call 我。大佬，10幾年前你為兄弟入去，而家輪到兄弟為你做多少嘢啦？你唔好去啦。多個人多對手，做嘢點都方便啲嘅。對方運咁大批貨，會多人跟嘅，佢哋都驚黃噶嘛。而且我哋係自取啫，我同阿達2個去夠噶啦。你哋唔使講，我一定要去。有冇搞錯啊？搞錯啊！行埋一邊啊嘛，阻住晒條路。大佬啊，唔換都換緊啦，等等啦。死老鬼啊，好推開架車啦喎，對唔對啊？哦，喂，你走唔走開啊你啊？啊，推架車落沙啦啊！死老鬼啊，走唔走啊？真過癮，乜仇都報晒啦！點啊，師爺威，到而家都未驚完啊！阿威啊，俾你估中晒，得3個人啫。屌，屎忽裝馬骨！阿達，我唔係永遠都啱，但係我未錯過。阿威，你做咩啊？你做咩啊？快啲啊！阿威，你做咩啊？阿威，阿威，喂，快啲啊！哦，得啦。粒子彈入咗肺，我暫時同佢止到血，但係佢裏邊出緊血，我真係冇辦法醫啊！送佢入醫院。大佬，佢受嘅係槍傷，送佢入醫院咪即係通晒天？咁都冇辦法啦，唔通睇住佢死啊？不如我去揾個大陸醫生嚟，用錢揞住佢把口。威叔個傷唔入醫院唔得噶，唔好拖啦，快啲啦，阿爸！送佢入去醫院，咪要交批貨出嚟。冇辦法，咁都要做噶。大佬，就算交批貨出嚟，啲差佬都未必肯信我哋。而家唯有睇下個大陸醫生有冇辦法啦。打3條狗。
喂喂，快啲幫手照啦！郭白痴，喂，打交打啊！喂，輝哥，快啲幫手照，快啲幫手照啦！喂啊，你冇死啊！你唔死得㗎！喂喂，喂啊，好兄弟，冇嚟打啦！輝哥，輝哥。輝哥，輝哥，你唔好死啊！阿爸，使唔使通知馬叔啊？唔使啦。阿威同阿嫲，佢哋係最死黨，俾佢知道咗，佢實會走去搏命。以前成日以為你冇㗎，冇兄弟情，我都同你撐到行，我錯，對唔住啊，好兄弟。輝哥，大叔，冇啊，大叔，輝哥，輝哥啊！
去阿威嘅蛇鋪，我有嘢同安仔講。Jason 咩都搞掂晒，只等出貨。你放心，我一定揾翻嚟嘅。唔使啦，我幫你揾。我有辦法嘅。世伯，大叔，點啊，爸？啱啱去完蛇鋪，安仔俾蛇咬死咗。咁我哋咪同佢失去聯絡？咁又唔係，上次威哥已經氹佢講出咗佢哋嘅大本營喺邊度，但係我哋要翻去商量下，用咩辦法去換翻你家姐？咁點啊？係咪喺佢哋嘅地方換人啊？咁樣做好危險㗎喎！為咗阿黎，我已經害咗2個兄弟，我決定從今以後等阿黎自生自滅。但係嗰批貨唔可以俾佢流出去害人，放把火燒咗佢。大佬，威哥佢用條命去換呢批貨翻嚟，目的係為咗救阿黎。大佬你唔好辜負佢一番心意。唔使再講。世伯，我睇我哋唔揾佢哋，佢哋都會嚟揾我哋。星仔啊，你家姐知唔知呢度地址啊？你放心啊，佢唔知。但係佢知阿玲係你同事喎。星仔，去邊啊？遲啲先同你講啊！翻照佢先啦。方老鬼匿埋喺邊度？我唔知。講，佢匿埋喺邊度？我都話唔知啦。Jason，你話過唔難為佢㗎？我求你唔好你條女，你自己嚟。你想點？我有啲嘢擺喺你度，我想攞翻啫。好，我俾翻你。唔使交，慢慢你未遲。我每日送2隻手指嚟，佢哋2個一共有20隻手指。送完之後我就送腳趾，跟住眼啊、耳仔啊，一件件送俾你。我馬上送翻晒俾你。唔使咁急，如果方便嘅話，聽日10點。我有架車大網仔公路迴旋處嗰度等你，記住啊，你一個人係好啦，唔好玩嘢啊，係咁。阿爸，喂，你想點啊？喂，佢哋講咩？講咩啊？
我只係帶一半去，為咗另外一半，佢哋唔會難為我。阿爸，點解唔通知馬叔拉晒班衰人？唔得嘅，警察一到，阿玲同阿麗一定會出事，而且呢件事俾老馬知道咗，佢一定會走去搏埋條老命。我唔可以再傷害我啲兄弟。大佬，萬一跟唔到咁啊，好大鑊。如果跟唔到，就自己去佢哋嘅家堡嗰度。如無意外，一定係嗰度㗎啦。咁如果佢哋唔帶你去，咁點？我始終會見到嗰個華清仔，到時我知道應該點做啦。阿爸，你千祈，阿爸，你聽我講啊！阿星，我應該為你同阿麗做翻啲事噶啦，你唔使講啦。總之，你哋三個見到阿麗佢哋走出嚟，馬上報警咁咪得咯。阿爸，咁樣我只係……唉，你放心啦，唔會有事嘅。夠鐘，我哋去啦。好，我有攞件衫先。張仔，我只係得呢一粒掣，你幫我盡量看實佢，唔好俾佢去。世伯，你驚我哋有危險，所以唔想我同星仔去啫。世伯，你救你個女，我救我個妹，所以我哋大家都應該去。不過我應承你，我搞掂星仔，唔俾佢去。世伯，你即管放心啦。嗯。星仔，世伯，星仔走咗。我哋一定要早過佢到。嚇！上車先，老鬼，上車啊！唔使啦，我只係帶咗一半貨嚟啫。喂，大佬啊，死老鬼帶咗半貨嚟啫喎。即刻同我帶佢翻嚟。睇住啊！大叔冇事啊嘛？冇事。大佬咧？快啲啊，大叔！哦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嚟啦嚟啦！走快兩步啦！嚟啊！哎呀！喂，阿叔啊，
咩事啊，星仔？星仔啊，阿爸去緊對方嘅家暴，用毒品換家姐啊！你偉叔咧？偉叔死咗啊？點解會咁？唔好講咁多啦，佢哋嘅家暴喺北潭涌一條地下水道裏邊，附近有間爛屋㗎，你帶人嚟啊！咪住！如果佢哋嚟交貨之前，我帶人嚟，咪即係拉你一把。唔理得咁多啦，我先啊！喂，小心啲啊！都就嚟退休啦，喂，過唔到今晚至好啊！係咪呢度啊？係嘅咧。小心啊，德叔。得啦。德叔，接嘢。衫啊，快啲啊！坐咗佢先。你去嗰邊，我引佢哋過嚟。哇！睇睇先，喺度你。喂喂，好似聽到有人聲喎。嗯。喂，咁你出去睇睇啊！我哋嘈緊啲啊嘛。係啊。喂，點啊？出嚟嘅啫。邊個？阿明，阿明，喂，有啲唔妥喎。立家陣。你個仆街啊！呢下係威哥嘅，大叔，冇嘥時間啦，救咗人先算啦。大佬，佢都得一半嚟啫喎。Uncle，乜對我咁冇信心啊？帶咗一半貨嚟？你放咗嗰兩個女仔，留低我就將另外嗰半俾埋你。嗰一半我唔要，咪可以殺晒你哋咯？喂，拖兩條女出嚟。哦。阿麗，阿麗。你個柒頭皮啊！你仲係人嚟嘅 ？Uncle， 乜你咁粗口㗎？整定啲啊！出嚟！
老鬼，你想死冇咁容易，仲有辦法喺邊度？嚟啦，繼續嚟啊！唔好打啦，俾翻啲貨你啊！好啦，喂，停手啦！啲貨咧？你放咗兩個女仔，再放埋我啲手足，我就帶你去攞。老鬼，你當我白痴嘅？叫你嗰個冇用嘅仔送入嚟。我個仔同呢件事根本冇關係。呢度周圍都係氧氣，開槍係大家一齊炸死。大佬，阿德，阿德，大佬啊，走啦，你哋走啊！
華仔，星仔，你點啊？星仔，星仔，你點啊？星仔，咦？唔見阿達嘅？唔知啊。阿達咧？送咗星仔入院先啦！會佢，快啲！快啲！好啦！你開槍，我支槍指住你大佬個頭。如果我中咗槍，會發生咩事，我都唔知。你幫唔幫啊？咪喐！差人！我今年25歲，坐20年出嚟，仲有大把世界。唔好意思喎。Jason！起路，等得槍！沒用啊！沒用！沒用！星仔點啊？冇事，我部車送咗佢去醫院。華仔，幫我好好咁照顧佢。我會。小姐。